A 就要我哋揾呢個啦。咁首先我哋要記得 natural log 有個 property 嘅，就係 log B 除 log B 減 log A 等於 log 嘅 B 除 A 啦。咁所以呢度咧就可以用翻呢個 property 啦。咁大家要記得一啲都係一啲 log 嘅 property 咧，就係如果你有一個 power，你可以抌上去咯。咁所以呢度就係等於 limit 嘅 h 趨向於零，跟住 natural log x 加 h over x 嘅1 over h 次方咯。咁呢度仲有第三個位要留意嘅就係一啲 limit 嘅嘢啦。我哋 limit 嘅如果我哋當 h 趨向於零，一做 natural log 嘅 function 啦，咁我哋可以掹個 natural log 出嚟，直接塞個 limit 落去嘅。咁所以我哋將個 natural log 掹出嚟啦。咁第四個仲有一個 limit 嘅就係當你呢個 h 趨向於零，跟住一加a h 嘅1 over h 次方等於 e 嘅 a 咯。咁所以呢度我哋要砌翻呢個樣出嚟先啦。咁根據呢條式咧，我哋可以確定 A 係1 over x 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property 啦。咁我哋個 A 就搞掂啦。咁我哋